胃腸道嘅基質瘤咧，佢就喺一個消化道入邊嘅喺肌肉層，即係唔係最表面嘅黏膜度生出嚟㗎啦。同平時呢個食道癌啊、胃癌啊，佢哋多數咧喺呢個黏膜層度生出嚟。咁好多時發現咧，就係喺個譬如腸胃鏡啊或者檢查嘅時候，見到有一粒嘢喺黏膜底嘅，就唔係本身黏膜生出嚟。咁佢個行為咧，同平時腸癌同胃癌咧有咩分別咧？嗱，腸癌同胃癌咧個定義好清晰嘅，惡性就係惡性，良性就係良性。咁但係基質瘤咧，好多時個定義係比較模糊嘅，要好多時決定於佢個大小啦、佢個細胞分裂率啦、佢有冇出現擴散嘅情況去定義佢係咪惡性啦。國際上有一個定義係非常低風險啦、低風險啦、中風險同埋高風險，咁都有唔同嘅即係係數去計算嘅。咁佢個行為上面亦都唔係同平時我哋見嘅胃癌同埋腸癌咁樣嘅。譬如腸癌同胃癌好中意就係有淋巴擴散啦，大家聽過。咁但係呢啲咁嘅基質瘤係唔會走去淋巴系統嘅，佢一擴散咧，佢就直接喺第啲器官度擴散噶啦。其實胃腸道嘅基質瘤咧喺香港嚟講，根據統計數字咧係佔所有腸道腫瘤嘅大概1%左右嘅啫，即係相對嚟講好似好罕有喎。但係我哋覺得咧，業界覺得呢個數字咧係低估咗嘅。點解咧？好多時做腸胃鏡，只不過見到細細粒啦，咁少少凸起啦，咁佢好長時間佢亦都唔會惡化啦。咁嗰啲其實係屬於良性嘅基質瘤嚟嘅。咁好多時佢即係突然間有一段時間突然間變咗好大粒，咁大家先覺得要治療。咁其實唔係嘅。咁所以咧就嗰個真正嘅數字咧，我哋覺得係多過1%呢個數字嘅。嗱，胃腸道嘅基質瘤個成因咧，好多時咧係冇成因嘅，意思即係真係唔知道咩成因。嗱，最普遍喺醫學界研究到嘅咧，其實係屬於一啲基因嘅突變。有幾隻基因咧，佢有突變咗之後咧，嗰個腫瘤嘅細胞咧，先至會不停咁樣繁殖咁樣先會長大嘅。至於餐飲啊、輻射啊、或者嗰樣嘢，其實都未證實到係會導致生呢個基質瘤嘅成因嘅。嗱，通常我哋診斷一個病咧，都有問下個病人有咩症狀啦，然之後睇下做咩檢查去診斷嘅。咁胃腸道嘅基質瘤咧，通常個病人咧係冇症狀嘅，因為就少少吉吉痛啊，即係一啲唔相關嘅症狀。另外一個咧就佢個譬如個腫瘤已經好大個，咦個肚好脹喎，或者自己摸到嚿嘢喎。咁但係嗰個情況咧，好相信嗰個基質瘤已經係屬於惡性啦。咁你話點樣去診斷到？通常最普遍咧，其實係做身體檢查嘅時候檢查到嘅。例如有啲人做胃鏡啦，或者腸鏡啦，電腦掃描啊，見到嗰個身體入邊，咦某個器官度有粒嘢喎。普通我哋癌症腸胃道嘅癌症分第一期啦、第二期啦、第三期啦、第四期或者叫做早期、中期、晚期。咁佢胃腸道嘅基質瘤咧就唔係咁樣分嘅喎。咁點分啊？佢第一嗰個大小有幾大啦，第二佢有冇擴散啦，第三就係你攞咗出嚟之後嗰個細胞喺顯微鏡之下睇個細胞個分裂率高唔高。好啦，咁大細先講大細啦。如果大過2厘米嘅，佢有10%嘅機會係惡性嘅。如果大過5厘米咧，就更加嗰個所謂擴散或者係切除咗之後復發嘅機會亦都高嘅。大過10厘米就更加高啦。咁所以通常係用2厘米啦、5厘米啦、10厘米嚟做分界線嘅。另外咧就有冇擴散啦，意思即係話一診斷到嘅時候，胃腸道又有一個腫瘤啦，肝又有一個腫瘤啦。嗱，呢啲我哋定義為擴散啦。有啲人話：喂，我哋要照到一粒嘢啫，究竟係咪真係基質瘤嚟㗎？有冇組織嘅證實啊？我哋使唔使治療之前走去拮支針攞啲組織咧？嗱，喺建議嚟講咧，嗰個牽涉到一個治療嘅策略㗎啦。呢度就係喺治療嘅話咧，如果可以切除咧，就盡量即係譬如好細粒嘅時候，可以完整咁切除佢，咁我哋就切除佢，然之後攞個標本去化驗，睇下個細胞分裂率係幾多。咁呢個就可以攞到組織。但係你話喂，我又唔切佢，跟住走去拮佢。嗱，無論喺良性嘅即係階段也好，或者好大粒嘅階段也好，係處理呢種情況個活檢咧，其實係唔建議。如果個病人嗰個術前治療前嘅評估係可以完全切除嘅話咧，係唔建議走去拮針嘅，除非嗰個病人
已經係有擴散情況，手術亦都冇辦法去做嘅話咧，咁係一定要用藥嘅時候咧，咁就要先至用呢個吉針攞組織呢個檢查嘅。一般嚟講個原則性咧，就係如果可以手術切除咧，就可以切除佢。而家因為內視鏡嘅治療性嘅發展已經比起舊陣時咧進步咗好多，有啲好細粒咧，我哋可以用啲無創嘅方式，喺經過胃鏡或者內視鏡喺經揭起咗腸道嘅黏膜層去攞咗呢一粒腫瘤出嚟。但係如果大粒少少，譬如呢種方式又唔可以完全切除嘅話，或者唔可行嘅話咧，就可以用腹腔鏡啊，或者用啲微創嘅方法切除嘅。除非嗰粒嘢大到超過10厘米咯，或者甚至去到大到20幾、30幾甚至40幾厘米嘅時候，一定要用個開放式手術做啦。咁所以咧，手術可以切除嘅，一般嚟講都係切除。術前評估，唔可以完全根治嘅話，咁我哋需要攞啲組織證實佢唔係即係真係基質瘤，又唔係滑紋肌瘤啊，或者脂肪瘤或者其他組織嘅話咧，咁我哋可以用一啲嘅標靶治療縮細佢，然之後重新評估，睇下佢縮細咗幾多，然之後再重新考慮手術可唔可以將佢根治性嘅切除。有某啲情況下咧，係手術唔適合係一啲某啲病人嘅。有兩種情況，第一，個病人個身體狀況好差，即係譬如我年紀好大，80幾90歲，又洗緊腎，又起搏氣，心力衰竭，根本麻醉過程都唔得。有啲情況咧，個病人嗰個腫瘤狀態咧係唔適合一診斷到咧就係用手術嘅方法切除嘅。例如咩咧？譬如我一照到佢食管啦、胃啦或者腸道都發現有一個原發之餘，咁喺個肝度啦、肺度啦、骨度啦，或者係腹腔其他地方咧，又有呢啲基質瘤嘅同時係生長緊嘅時候咧，咁咧手術切除咧就唔建議啦。個原因就係呢個手術唔係一個根治性手術。咁就先要攞一個組織確診，第一，佢真係呢個基質瘤嘅；第二，進行基因分析，屬於佢即係要分析佢邊一個基因出咗錯，然之後選擇一個佢適合嘅一個標靶治療。好多人就話我根治手術醫唔到啦，我梗係情況好差啦。有陣時呢個係好特別嘅，因為咧佢嗰個標靶嘅意思咧，嗰個對應好好嘅，有啲人反應率咧去到60%、70%嘅意思，即係話雖然擴散咗，但係因為佢有一個基因突變，呢一隻咁嘅標靶藥咧，就對特定呢一種咁嘅基質瘤咧，佢反應係可以好好嘅，甚至係可以根治嘅。咁所以每一個病人嘅情況都不一樣，要經過每個病人嘅分析之後，先知點樣處理咯。有好多人就話：哇，標靶喎，即係咪喺個血管度掉入去啊？跟住又會甩頭髮啊，個人就會好攰啊，作嘔作悶好差啊，跟住就又返唔到工咧，好似平時講嗰啲化療好恐懼。但係其實咧，呢一種嘅標靶化療咧，唔一定係會發生呢啲㗎。最普遍係咩副作用咧？最多有陣時少少作嘔作悶啊，或者少少攰，唔係真係好攰到起床都起唔到，唔係嗰隻少少疲勞。第二咧就係眼腫、面腫或者係全身水腫。其實水腫係一啲咩表徵咧？其中一種我哋叫做敏感啊，對於隻藥嘅敏感。咁如果你對隻藥冇敏感咧，基本上絕大部分嘅病人咧係可以好接受呢隻藥嘅，好似食平時口服食維他命咁嘅啫。就唔係話要吊入個血管，唔係咁嘅處理方式嘅。所以好多病人咧喺治療即係食呢啲標靶嘅過程咧，嗰個生活質素係可以維持正常生活嘅。咁你話好不幸，我真係敏感啦，咁點樣算咧？咁原來第一線我哋有第一線嘅治療啦，第二線嘅治療啦。其實而家市面上都有好幾種嘅呢種嘅標靶藥物可以選擇嘅。如果你對一種敏感，係可以選擇第二種。當然每一種譬如一線、二線嗰個反應嘅百分比會有差異啦。咁但係咧都係仲會有選擇嘅。